你閃唔閃啊？我諗住參加奧運啊！你殘奧啊？參加咩奧啊？石奧定東奧啊？我想知喎。你呢個程度參加殘奧差唔多嘅應該。啊？搶你條毛咩？你我先踩兩個轆先講啦。你要俾啲推動我力我㗎。我有啊，後轆推前轆咯，得唔得啊？一定獎勵你㗎，撞到飛啦！睇人啊，小心左右啊，得閒要望下左右。哇，咁串嘅靚妹！係啊，就嚟見到鄉親父老啦。係啊，望見家鄉㗎啦，加油！踩多200米到海皮，你就可以收皮㗎啦。咩啊？係啊。我期待踩出海啊！咁我哋係。2個鐘就踩2個鐘㗎啦。我以為你嗰2個鐘之內，其中1個鐘頭你踩出海添，跟住單車沉咗海底，個人浮喺水面，啱晒啦。係咯。啊！我哋睇下側邊先有冇泰陸中心啊？係啊，你又咪快，你快就係踩中間啫。